Hello，好啦，同大家閒聊一集咧，一單嘅娛樂新聞先。咁啊，大家知唔知我以前啊，遠古年代之前係做咩嘅先啊？可能又有好多人都知嘅，應該以前係做主持嘅，喺電視台嗰度啊，咁啊做賭波相關嘅主持啦，都可以話係賭波台嘅始祖啦嚇，廣播嘅始祖啦。啊，咁嗰陣就有線電視啦，就開咗一個叫做球彩台啊，咁啊收咗嘅，刪咗台噶啦。咁嗰陣咧，香港就好似未有呢啲台，因為嗰時2003年就賭波合法化啊嘛。咁跟住2004年咧，有線電視就推出呢一個嘅球彩台啦。咁我就做咗都十幾年啦嚇，十幾年喺呢個有線電視嗰度做啲賭波主持啦，即係唔係淨係講賭嘅，都有評述下啲波啊咁樣嘅。嗰陣就係真係要做好多功課，即係勤力過返學嘅。即係我完全又唔識踢波，係嘛？咁你落場踢波22個人，加埋換人，又話好多個人，咁後備嗰啲人你又要睇下，啊唔好無啦啦換個二打六出嚟，你又唔可以乜都唔知咁嘛，你要睇定晒咁嘛。每場波之前咧都要準備好多功夫，即係我係都用咗好多時間去 study 嗰啲球隊啊、啲賽制嗰啲嘢咁啊。咁啊，而家都演化咗好多啦，即係賭嗰個賭法啦，都演化咗好多啦，多咗好多新嘅嘢玩咁樣啦。遲啲唔知會唔會連籃球都有得賭啊？哇，咁啊正啦！咁啊，當然係講緊啲合法嘅賭嘅嗰個盤啦，係嘛？你唔係去賭啲外圍啦，我哋淨係可以賭馬會啊嘛，係咪？咁但係我諗可能你聽我啲朋友或者朋友啊嚇，咁就係賭外圍嘅，有嘅，聽講就有嘅。咁啊點有咩好咧？外圍嚇，咁啊梗係啲水位好啲啦嚇。先賭啊，未來錢，賭完先至，哎呀，成今晚買兩刀嘢，阿仙奴主勝咁買咗先，跟住先至再找數嚇，睇下要俾錢定係唔俾錢咯。咁啊，當然即係呢啲咁嘅外圍係咩人操控嘅咧？咁啊，大家諗下。咁我點解講呢單嘢咧？無啦啦講開賭波咧，因為我見到一單娛樂嘅新聞啊，大家睇下先啊，我 share 出嚟先啊。就係呢個啊，阿張志恒啊。長期財困，咁跟住就貼一啲投注記錄，就或犯法，或觸法啦嚇，無懼犯法風險，繼續宣傳賭博。哇！佢堅喎佢嚇，佢想撈埋我以前嗰飯喎。不過我以前嗰飯咧就合法嘅，我哋喺個電視台嗰度咧就即講下心水啊，建議下大家買啲乜嘢，咁啊同埋都係講馬會嘅賠率，講馬會嘅玩法嘅啫嚇，就唔係叫你哋買嚇即時讓球盤咁嘛，以前唔係呢啲咁樣噶嘛。好啦，咁而家咧嘅40歲張志恒啊，張志恒應該係84年左右出世嚇，佢勁啊，佢好生養啊，佢太太好生養嚇，佢都個能力幾強嚇，即係某方面嘅能力啊，一 bit 就 bit 4個，咁佢就同阿太太歐燕文啊，文原來叫歐燕文，咁就有4個細路仔啦，大家知啦，咁但係個收入咧就長期入不敷支嘅。兩個人咧就經常喺社交平台嗰度發文求救，冇錢啊，冇錢交租，冇錢買奶粉啊！大家可唔可以高抬貴手施捨幾個錢個細佬啊咁樣嚇？咁啊張志恒早前就呢個財政預算案公布之後咧，就炮轟政府取消呢個資助，令到家中有4名兒子嘅佢咧就大受影響。咁日前咧，張志恒咧喺社交平台嗰度貼出一堆馬會投注記錄，咁就直指跟這個人嘅方法後贏到唔少啊！幫對方宣傳馬會投注記錄啊！咁佢這樣做咧，其實已經有機會誤墮法網啊！即係佢嘅做法咧，就其實見好多啦。成日啲人就 cap 自己喺嗰個投注記錄，你睇下，哇買咗條6串1中晒啊嚇，買條3串4讓球，哇幾容易啊，又贏幾餐餸啦啊，唔使撈啦嚇，成日都中啊，我哋命中率好高啊！有好多人好中意晒命嘅喎，但係其實佢有幾多條飛係唔中咧？你唔知啊嘛。喂，會唔會有啲人咁戇居走去一場波上盤又買，下盤又買？喂，咁開邊飯你咪就係 show 嗰條飛出嚟，咁咪中硬咯，係咪？即係呢啲操作我見好多啊，有啲唔係好似呢個Steven 張志恒咁，可能想導人哋係咪去買佢啲 tips 啊，或者去導人哋去買外圍啊咁樣啦吓。但係啲人就係中意咁樣晒命嘅，唔知點解個男人好中意贏馬又係
咁我有啲朋友又係間唔中會 send 下啲飛俾我話：哎呀，我今日我隻馬又贏咗啦！我今日賭邊場馬又贏咗咁。咁我哇好犀利喎！但係講真，你輸嗰啲你冇 send 俾我啫，係咪？但係唔知點解有種英雄感覺，佢哋覺得好威啊！咁但係阿張志恒咧，佢就當然佢 show 呢啲飛，咁就唔係為咗威啦，佢就好想即係幫唔知乜嘢人啦就 promote 話哇呢條友啲 tips 好勁，跟佢買實贏噶咁樣。咁啊見到呢啲，大家見唔見到啊？我上次唔記得 play 出嚟，係啦，嗱呢啲咁樣嘅IG story 啦，跟住有條 link，咁就係 TG Group 嘅嗱，想要啲咁準嘅 tips 咧，去嗰條 link 揾嗰條友啦不得不幫呢位師兄宣傳下，跟咗一段時間，真係可以喺馬會嗰度贏錢噶，真係幫補咗我唔少收入啊！哇，你真係頂你個肺啊！真係，又話冇錢，冇錢交租網，冇錢養細個僆仔，你仲有錢去賭？啱啊！真係漏打呢條友真係，係咪啊？唉，真係好不堪啊！呢個人真係好厚顏無恥呢條友。喂，同埋嗰個 cut 咗嗰個津貼啦，cut 咗個乜鬼津貼啊？其實係1年2500啫嘛，好似係嘛？我唔知有冇記錯，即係每一名小孩咁就1年有啲2500蚊嘅津貼嘅，咁就會冇咗咁咯。喂，咁你生得你就預咗你自己搵錢養噶啦，係嘛？我就好憎呢啲人，香港就係好多呢啲垃圾。你自己生出嚟，你又老奉要問政府攞錢養你噶，老奉噶吓。咁當然，即係呢個政府都有啲做得唔啱嘅地方，係嘛？點會 cut？喂，點會 cut 呢啲噶？係咪？點會 cut 小朋友啊教育嘅支出啊，或者啲老人啊2蚊嗰啲，佢本來又想喐嘅，跟住而家唔啦，一個月唔知坐幾多程啦，可以係嘛？咁但係。張志恒咧，佢嗰啲記錄都好差，大家知佢喐啲就問人伸手攞錢噶啦。好啦，再睇埋阿張志恒貼出咁樣嘅信息咧，有機會就已經觸犯法例噶啦。咁涉及咧推廣賭博，咁佢琴日昨日即係3月6日啦，佢就無懼會觸犯法例嘅危險，再次喺呢個社交平台嗰度貼出馬會投注記錄噶。咁佢就指呢位 Bobby 兄。睇嘢都幾準嘅喎，睇得出佢對足球有一份熱誠，佢係對賭波有一份熱誠喎，大佬你唔好混淆視聽喎嚇。跟住佢話喺度，大家不妨去睇下。哇！你冇咁低裝啊嚇！繼續就宣傳賭博，看來咧背後這個人咧給了他不少錢，才會讓他這樣冒險去推廣賭博，不惜以身犯險。你真係正傻仔嚟嘅，正戇居仔，正傻仔嚟嘅真係。好啦，嗰啲咩 Bobby 係啦，就頭先啱啱佢講嗰個啦。佢近年有不少嘅不法分子，咁就睇準咧呢個藝人嘅網紅號召力啦，藝人同埋網紅嘅號召力，以金錢利誘佢哋喺社交平台推廣網上賭場。嗱，推廣一啲網上賭場喎，咁大家都知有啲係即係譬如以前我見有啲人都玩過嗰啲咁嘅網上嘅百家樂啊，有個靚女喺度派牌咁樣，即係你有個網咩乜官咁樣噶啦，乜官嗰啲網啦咁有個靚女喺度派牌，咁跟住咧就影住個電視機嘅，即係證明咧你見到佢所有嘅畫面都係 real time 嘅咁你買莊定買餡啊？莊演餡演咁樣，即場即係除咗賭波，佢仲有好多飯噶嘛，有即場即刻上網買嗰啲百家樂啊等等啊，呢啲即係非法㗎絕對唔鼓吹咁當中咧有唔少群組咧，藉住藝人及網紅發布贏波贏馬賺大錢嘅消息咧，咁就吸引網民嚟拿貼士，背後就可能涉及不法集團嘅。唉，以我賭咗波咁多年雖然近年就少啲賭啊，冇乜時間。喺我心目中有邊個嗰個貼士可以準得過我啊？講真。我通常買乜都係開對家嘅，我覺得我個對家命中率啦，一定高過晒所有嗰啲自稱乜賭波專家。同你講，真係唔知點解嗱，大家有跟開我 Facebook 我輸都唔知輸幾多買親都輸嘅，即係我就唔會咁戇居，我走去買兩飯啦，淨係跟住 show 俾大家睇我輸嗰飯係咪先？我有時都幾嚿咁買噶嘛，之前仲買得仲大咁但係即係講笑啫喺我心目中有邊個真係心水係勁馬或者波嘅 tips 我冇乜咯，我冇我覺得最勁就係我自己咯。每個人最勁嘅 tips 就係靠你自己去度就最好噶啦嗰啲乜專家嗰啲，咁當然你譬如馬咁樣馬仲難啦，仲難到個波啦，係咪有好多
好多學問嘅。咁當然你譬如你睇啲馬經啊，有好多人會講到好多好專業嘅嘢啊，咩地啊，跟住又點樣重磅啊，跟住又點樣減分啊，又話啲賽程啊，又賽績啊，呢個馬房啊近排點啊，呢個騎師啊夾唔夾等等，即係好多嘢我都頭暈晒。我都係有時，就算我去賭馬咧，我都係攞住本申報馬簿咁自己睇下靈感咯，跟住可能喺沙圈嗰度見下隻馬靚唔靚咯。咁喂，可能咁樣仲有斬獲。嗰啲自稱乜乜乜專家啊，成日咧有啲 friend send 張表出嚟，哇！呢個 tips 好勁啊，呢個邊度流出嚟嘅 tips，你跟住去買啦，使鬼咩？真係唔使啊！真係好獨家，話贏梗嗰啲料咧，就未去到我哋呢啲咁外圍嘅去知啦，係咪？就算係馬主都會輸錢㗎，佢哋都成日今場好似話有機喎，個 trainer 話有機贏喎，成家入晒去都未必贏啊，更何況我哋呢啲係咪先？咁所以咧，我覺得馬同波都係，我唔需要去買 tips 啊，即係當然我都買過 tips，我都去賣過 tips，但係我覺得太難做啦。合法嘅嚇，我合法㗎，即係我會建議人哋去買啲乜嘢啊，投注乜嘢咁合法嘅。咁但係我都冇繼續做啦，因為有時唔中咧，我真係好自責㗎。你知唔知道？即係賭仔有時都唔係咁好脾氣啦嚇。你 tip 嗰啲唔中，真係問候你全家㗎，仲勁過門啊！嗰啲問候係啊，我真係覺得好大壓力。咁同埋我收人哋月費咧，去貼咧，咁我覺得好大壓力。咁所以就冇繼續買咯嚇。咁。但係即係我真係覺得波同馬我都係信我自己嘅嚇。你波更加啦，你買咩讓球嗰啲，一係就上盤，一係就下盤嚇。我唔會建議你買咩特別事項嚇，邊個攞紅牌先，呢啲無稽啊嘛，係咪？呢啲咪當係掟彩虹咯，求其買一個咯。但係你賭波啲人通常買上盤下盤，中意以小博大，咪買係波膽，跟住過下關，整條3穿4咁樣咯。咁你上盤下盤你中我都唔係啲咩嘢，咁都係2分1機會啫嘛，係咪啊？我中咗啊乜？咁唔係上就下噶啦，一係走盤噶啦，有幾扯其實中咗係咪啊？咁我覺得我使乜，即係我使乜要 tips 啫？我咪等於買大細，你咪當考下自己心水，以小博大咯嚇，整條過關咁樣去賭咯。個心態唔好話真係賭身家唔好諗住真係可以咩小賭啊，咩小注怡情，大賭啊似李嘉誠嗰啲沒有可能啦，係嘛？咁其實嗱，我自己咧，喂，我以前做賭波噶嘛，梗係有啲人好似即係唔知係咪好似 approach 張志恒咁大概係咁意思啦，即係叫我幫佢傾啲合作咧，咁會有啲人係傾啲合作，咁我即係大概都知，即係想我透過我啦去誘導一啲人啦，去一啲馬會以外嘅莊家嗰度去買下嘢啦，咁即係我就會話祝你生意興隆啦，祝你生意興隆，但係我真係幫唔到手啦嚇。同埋呢啲嘢犯法噶嘛，唔係淨係嗰啲唔係淨係俾心水話提議你不如呢場買啲乜買啲乜咯，唔係喎，直頭即係想叫啲人去導啲人去買外圍咁樣，我大佬外圍犯法噶嘛，係嘛？咁我梗係冇做啦，又未窮到係咁樣係嘛？即係嗰啲朋友如果咁樣叫你做嘅咧，嗱佢一定係唔係你朋友嚟嘅。咁我相信。即係叫阿張志恒去出呢啲 po 嘅嗰個人咧，我唔知係咩人，但係我相信唔係你真心嘅朋友咯，係嘛？頭先呢篇稿都講啦，係有機會犯法噶嘛，有機會犯法，即係叫你去做啲犯法嘢嘅呢個係咪你朋友咧吓？咁同埋喂，你做咩身世啊，大佬？你話如果我 po 呢啲嘢都仲合理啲啊，係咪？大家知我以前做乜噶啦，係咪？喂，你3朝唔得補晚嘅係咪？仲喺度話哇，我跟咗佢好耐啊，賭波哇贏好多錢喎。哇！你咪真係想打佢啊，拉佢出嚟打係咪啊？冇錢養4個仔仲要去賭錢喎。咁當然唔知佢係咪吹水啦，有吹水成分啦，係嘛？咁呢啲就跣你㗎，係啊。不過佢都係冇乜腦嗰啲人嚟㗎，雖然我都係嚇。咁之前都試過啦，有啲朋友咧真係可以，哇！表面上好似有嘢益你，其實分分鐘咧跣你一世啊！除咗話叫你幫手去揾客去賭外圍啦。之前我都話竟然咧有啲女仔咧喺我最落難嘅時候咧，叫Winnie，不如你試下帶幾條金條去日本啦，咁又可以賺翻個旅費當去玩，咁你帶到過去就得噶啦，咁幫你 book 埋酒店啊，又可以去旅費食飯啊，咁你又免費賺咗個 trip 啦，咁樣。喂，大家知唔知道係幾咁嚴重啊？呢個罪行帶金入去日本㗎。唔得噶嘛，大佬。但係我後尾聽翻咧，
即係疏遠咗啦嚇，疏遠咗啦嗰啲人。我聽翻佢又盜咗一個人啦，唔知邊個，即係當係嗰個成日盜人嗰個叫阿 A 咁啦。咁好啦，跟住阿 A 卒之咧就真係盜到有個人叫阿 B 就去運啲金去日本啦，運幾條金。咁跟住結果點啊？嗰個 B 咧就真係戇居居啦嚇，咁啊個腦生喺個屎忽度嘅，咁啊真係帶咗幾條金去日本。好啦，去日本之後咧，咁嗱你去邊間酒店啦，啊將啲金條啦鎖喺個夾萬度咁啦，咁佢就照跟啦，阿 B 就咁然之後好啦，去到日本啦，check in 咗啦，啊擺好條金啦，啊 set 好個密碼啦，咁跟住落去食個飯先，行下街，去啲藥妝店買下嘢，好啦，翻去酒店，PK 啦，俾人爆格喎，俾人爆咗個夾萬，冇晒啲金條喎，又會咁奇嘅吓？真係飛機撞紙鷂咁奇喎，係咪啊？又會知道你有條金咁樣，又會人哋知道你行蹤咁啱嘅，咁點算啊？咁佢同阿 B 同阿 A 講：哎呀，我俾人打劫啊！嗰啲點算啊？我都唔知會咁噶。咁阿 A 會點同佢講咧？喂，梗係你負責噶啦，係咪啊？我叫你運過嚟，我哋要好安全咁收到嗰幾條金條，咁先當成交噶嘛，係咪啊？咁結果咧，呢個 B 咧就孭住幾廿萬數啦嚇，跟住有冇俾人賣落火坑啊定係咩咧？我就唔知啦。咁總之就真係有時表面好似有啲嘢益你咁樣啦，即係近年好多啦，有啲嘢益你啊，不如我哋去緬甸去個旅行咧，好好玩嘅嗰度啲，哇好多靚仔嘅，哇好多女嘅，好正啊！帶你免費請你去啦咁表面上好似好筍嘅嘢啦，通常都係暗藏危機啊！無功啊不受祿啦，哎呀呢啲筍嘢，多謝啦兄弟，唔使咁啦。大家真係要防範下咯，好多壞人嘅，尤其是而家好多騙子啊，好多騙子噶，唔好信人啊，唔使驚噶，say no 咯，要識 say no 咯，冇咁大隻蛤乸噶，係咪？喂，無啦啦有個自稱有唔知十幾廿億身家嘅，十幾廿億都唔係好多啫，係嘛？其實即係好有米嘅 approach 我，又靚仔跟住咧又話好高學歷嘅。又揸啲咩靚車啊 Wendy 我真係仰慕咗好耐噶啦，仰慕咗你好耐噶啦，咁你可唔可以接受我啊？即係想溝我，喂，如果佢真係咁後生又咁有米，嗱，雖然追我嗰啲咧條件都唔差嘅吓，喂，但係表面高富帥，簡直係完美啊，咁樣去 approach 我嗰啲，咁仲唔係有嘢咩？仲唔係網上情緣咩？係咪啊？仲唔係想昆我錢咩？邊有咁大隻蛤乸係咪？咁如果佢有高富帥，咁我都諗做乜要揀我咧？雖然我都係樣靚身材正，我唔否認嘅。咁但係即係我都要四廿歐啦，係咪？咁人哋有乜理由？哇，28歲一個高富帥會揀我咧？係咪？咁你都要諗下自己咩條件噶嘛？係嘛？有好多例子都係無啦啦有件好似好嘢咁游埋嚟，頂原來全部嘢都假嘅。嗰啲靚仔嗰啲相全部都係假嘅，啲車租翻嚟嘅。所有嘢都假嘅，即係佢諗住小財唔出，大財邊入啊！咁啲騙案咪就係咁嚟咯，所以就唔好貪心。好啦，咁講翻呢個張志恒啦，呢件張志恒咧真係，仲有延伸嘅琴日嘅一張嘅一個新聞啦，都係講佢嘅，就話張志恒宣傳賭博贏錢貼士群組，網民就話佢冇錢仲去賭，咪就係咯，即係佢有冇腦啊？其實。喂，不如睇下佢個 IG 啦，好嘛？睇下佢個 IG 先，佢個 IG 叫什麼啊 ？Stephen Chang 啦，我有 like 佢 IG 嘅，我而家開嚟睇下先，我 share 俾大家睇下佢已經係拆咗啊，定係 delete 咗啊，定係點樣啊？我睇睇先啦，我而家 search 緊 Stephen，有張志恒好啦，一齊睇睇啊。好啦，張志恒係咪睇緊啊？睇到啦，睇佢 IG 有冇 share 呢啲嘢先，有冇 story 有冇？冇咗 story 喎，個仔幾得意啊，其實個仔幾得意啊，多謝。咦，呢個係7個星期之前嘅咯，差唔多年頭嘅咯。佢話多謝邊個邊個，新嘅一年新嘅開始，送咁多禮物俾我哋，遲啲一一介紹俾大家。即係做下啲間接性宣傳咁樣吓，咁我覺得都可以啊。即係你做網紅做下帶貨，如果你帶到嘅話都好過你。sell 足球貼士啊，係嘛？足球貼士我跟我買咪得咯，係咪啊？通常嗱，人哋嗰啲外圍，阿賭波成，喂，同我Wendy 話買曼聯主勝，同我入2餅曼聯對家2餅下盤快開波啦！唔該阿成啊，係咪咁樣都翻中仲有錢贏啊？
跟佢介紹嗰啲即係我唔係話賭人飯碗啦，咁可能佢介紹嗰個真係好勁嘅，不過我就覺得賭波我賭馬都係不如信自己。咁你就算贏輸，你都只有怪自己啦，係嘛？咁通常呢啲咁嘅操作都係贏嘅咧，就 sell 到大大聲嚇。通常嗰啲咩賭波專家都係啦，贏咧，哇！琴日貼中幾多幾多場，但係原來前日咧貼10場輸9場就係咁。呢個就係佢哋嘅操作就係咁樣咯嚇。好，今日再睇多少少，睇下有冇嘢睇先呢個新聞咁都係講下俾人鬧啦嚇。一家就長期都經濟困難嘅，雖然佢有就做雜工，但係根據佢之前講嘅咩過年都焗住提早收爐，似乎揾得唔多啦佢仲要炮轟呢個財政預算案取消資助，令到一家六口似乎更陷入水深火熱，佢要另覓出路。喂，佢取消嗰個資助取消得幾多錢啊？佢一年資助你幾多錢啊？可以？一個2000幾蚊咋嘛，一年係咪啊？你都係一筆過㗎啫嘛，係咯，2500嘛，學生津貼，你一年俾喎，唔係每個月俾嘅喎。喂，你自己生嘅，你自己搞掂啊，大佬，你唔好指意人哋幫你仲有嗰啲有好多人都係咁樣㗎，老馮㗎。佢就日前咧，張志恒就喺社區平台貼出一堆嘅馬會投注記錄，全部都係贏波贏馬，有一項投注更加係買2萬就贏咗10萬，係呢啲吹㗎咋？喂，同埋有冇改圖你都唔知啦，而家改圖幾咁易啊？我將個投注記錄明明輸變贏，有幾難啊？偽造出嚟將嗰啲贏嗰啲馬砌埋一齊，跟住就話投注咗幾多跟住贏咗幾多，呢啲可以假噶嘛？咁張志恒就幫對方宣傳，他說不得不幫呢位師兄宣傳唉，如果呢張飛真係佢自己，佢真係冚頭埋牆去死好啦，真係買奶粉又冇錢，竟然咧就去賭錢，冇得救呢條友真係。咁嗱，我前嗰排咧喺某個場所啦都比較咁有啲朋友仔帶我去一啲夜晚嘅場所玩都正經嘅，不過咧就全部都係一個性別嘅，90%都係一個性別嘅唔講得咁明。咁我就見到張志恒嘅好似哥哥定唔知細佬咁佢好似係細佬佢細佬係哇又係幾靚仔，因為佢哋 mix 噶嘛。但係人哋係好勤力去做嘢咯為咗自己生活。喂，佢夜場咁樣工作唔攰嘅咩？係咪唔使應酬啊咩？係嘛？又日夜顛倒。咁都有傾開少少佢阿哥嗰啲咁佢話唉，佢都唔生銹啊，真係咁，真係唔明點解，唔明咩構造，唔明咩構造自己生你冇咁嘅錢養，你就唔好生啦，係咪啊？我都好後悔我都好後悔生咗咁我都要盡能力去養噶，咁所以即係我都犧牲咗好多噶，雖然我都賺咗好多，咁有自己嘅小朋友係一件幸福嘅事嚟嘅，起碼應該有人送終啦，係嘛？第日希望阿仔會送我終啦。咁但係開心嘅，但係都要犧牲好多嘅。生咗小朋友係會犧牲好多噶。如果我唔係生咗小朋友，我可能更加多時間我喺香港，咁就發展我嘅事業啦億聲我分鐘我叻起上嚟，我自己都驚真係。咁但係做人父母嘅咧，即係自己親生骨肉。你點搏點捱都要去捱啲錢翻嚟，所以我咁搏，哎呀做 YouTube 就係希望得到大家少少嘅認同可以支持下我嘅營運。喂，支持我嘅營運好過你跟阿張志恒去買貼士啩，正路啲啩，係咪？即係起碼我都正路人家，係咪？阿仔冇嘈，好啦，咁阿仔喺隔離啦，佢又打緊機啦。咁呢條片講到呢度先，唔知大家對張志恒咧有咩睇法？覺得呢個人仲有冇得救咧？我覺得佢都好難救啦好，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